Later. 說有萬里霜，隔咗兩地遙，不須見面，心中也知曉，有緣愛不斷。大佬，大佬，仲記唔記得15年前，你同阿撚喺豬乸村嗰度開片，係嗎？啊，記起來了啊！點點讚啊！什麼下回？不好意思啊！啊，你什麼時候放出來的？你幾時放出嚟㗎？點解唔俾電話我啊，大佬？啊？哦，咁樣係嘛？好，大佬，啲嘢點賣啊？6蚊一斤係嘛？6蚊一斤，唔使講嘢，大佬，要晒佢。好啦，請啦，大佬，啊唔使你出手，幫我大佬裝起身啊，請咗佢。唉，大佬，唔好意思。仲有喎，收咗啦。如果係50幾年前，郁親啊，真係啊，呢條街啊，東街東做嘢的啊，做嘢的啊，很厲害的。你看，係吧？大佬，可唔可以企起身俾我哋啲煙霧更加啦？喂，大佬，唔好意思，係嘛？當年咧，大佬推雞嗰陣時咧，佢係第一個衝喺前面嘅，係嘛？現在不要像以前那個盲啊、恐懼啊，收斂咗啦。我跟你講，以前看到過笑過的人啊，現在都不在了，是不是？對不對啊？我不是跟你吹水的啊，我大佬嚟㗎。你都跟啊，大佬？幾錢啊，大佬？咁啊，大爺俾你嚇懵了，幾錢啊？157塊5是吧？157塊5，好的，有冇啊，大佬？冇啦，係嘛？好，唔使你喐手，嚟生雞。大佬隻手以前開片嗰陣時整傷㗎係嘛？係咯，以前開片嗰陣時整傷㗎。嚟整支護手霜俾我大佬洗下，好冇？依家仲有冇劈友啊？冇啦係嘛？唔好劈咯，年紀大咯係嘛？依家即係劈友嗰陣時個速度可能會慢少少，慢好多係嘛？即係冇以前咁快啊，好快啊，係嘛？係咯。以前做嘢靈活啲係嘛？係咯，冇講笑㗎，真係冇講笑㗎。嚟，大佬，你隻手，呢支嘢送俾你嘅，全身都可以英立立嘅，即係抹咗之後好似拋光咁嘅。真係㗎，爆拆咯，大佬。但係咧，嗰個遮唔好喎，唔好搞喎，其他嗰啲可以。好冇，大佬？好，走啦，大佬。OLI機，大佬。OLI機，唔係 OLI機，走啦，大佬。拜拜。咁咩事？開片嗰陣時唔好 call 我喎，飲茶先 call 我喎。好，仲未俾錢喎。都冇落級嗰度跳下舞咯，不如我哋跳隻舞嚟。唔好跳係嘛？係上次咧，早幾年都係有人叫我大佬話跳隻舞，佢依家都唔喺度噶啦。嚟俾錢，幾錢啊？158，啱數係嘛，大佬？好，冇拖冇欠嚇。喂，大佬，係咩錢啊？唔係啊，俾你攞去仔嘅，係咯。夠唔夠啊？夠啦係嘛？唔夠同佢講喎，大把錢喎，好冇？仲有100幾個，我聽日
轉個俾你啊。好，走啦，大佬。啊，走啦，走啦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